呢條手鏈呢，就係由5粒嘅大蛋面組成啦，咁全部都係淺藍色嘅危地馬拉翡翠嚟嘅。咁喺即係佢係會發出呢一種淡淡地嘅幽幽地嘅藍色光感啊！哇，好似湖面神母咁樣游啊！月光下嘅寧靜啊，真係一個每一粒蛋其實個種水係好好㗎，而且佢圓潤飽滿，水頭非常好啊！戴上手咧會即刻提升你個氣質啊！睇先，係嘛？氣質加分啊！感覺好清澈啦，係啊，好寧靜啦，有靈氣啦。嗱，藍色嘅翡翠其實係喺翡翠中係比較少見嘅，但係危地馬拉嘅翡翠咧就比較偏向多藍色嘅，佢係靚得嚟咧又有性價比啦，而且嗰幾粒蛋咧係排列得好有節奏感啊，又唔會太密，亦都係存在感十足。加上佢呢個925銀鑲嘅設計啊，呢度排咗一排排嘅鋯石啦，其實係好百搭㗎。咁啊，呢啲係品味十足嘅一個飾品啊。咁啊，呢一個編號咧就係148466啦，佢嘅價錢咧就係700蚊嘅。呢一條危地馬拉翡翠蛋面手鏈。